高市早苗有冇必要講到咁盡？因為呢個係美國嘅需要多過日本嘅需要啊嘛，個矛頭唔係指向日本噶嘛，咁日本做咩一定要將呢件事睇成係影響日本嘅存亡呢？高市早苗佢講得非常之啱，台灣有事就係日本有事，完全冇錯。乜嘢行為會令到日本有滅頂之災？你出兵咪滅頂之災咯。中國人有14億人入邊啊，有14億零一個啊，就想趁住台灣嘅事解決台灣問題嘅時候，解決埋你日本仔啦。即係俗啲講句，你美國佬做價量定係你日本仔做價量？喂，講真，特朗普都唔會做價量咧。特朗普好醒，你唔好去霸上，一啲都唔糊塗。佢即係講句，嘿，盟友唔等於係老友嘅 ，allies 唔一定係 friend 嘅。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翻嚟睇第二節嘅股壇師見啊！我哋今節講啲環球問題，先講一講日本啊。咁啊，兩位日本嘅即係新首相，首位女首相啦，高市早苗咧都幾惹火，因為佢早前咧就喺一個場合度就話咧，如果台灣係受到即係北京嘅攻擊或者中國攻擊咧，咁啊對日本即係構成一個存亡危機咧，日本自衛隊有機會會出動啦。咁啊，相關言論當然引起中方嘅好大反彈啊！兩位認為其實新首相呢個咁嘅表態究竟係即係純粹可能係唔小心講錯嘢，還是佢個態度可能個立場都真係可能開始對中國會有啲強硬咧？先生點樣睇咧？我覺得佢嘅講法咧，反映佢一向嘅立場啦，但係佢實際上係唔需要講到去呢個地步嘅，因為佢其實想講係咩咧？如果台灣受到大陸攻擊，佢哋之前可能同美國已經有一定嘅默契咧，美國就話你要我保護你咧，有啲地方你要同我一致行動嚇，即係喺西太平洋，即係美國要求日本啊、韓國啊都同佢採取同一行動噶嘛。咁呢個喺奧巴馬時代咧就曾經講到白一啲，但係其實美國嘅立場以前唔係咁白嘅。美國嘅講法叫戰略模糊啊嘛，就係唔講咁清楚。咁講咁清楚係被動嘅。咁呢個係拜登年代即係講過咗龍啦。咁而家特朗普係咪咁嘅取態咧？如果特朗普唔係咁嘅取態，高市早苗有冇必要講到咁盡？因為呢個係美國嘅需要多過日本嘅需要啊嘛。佢話引起日本危急存亡喎。咁好明顯，中國處理台灣問題嘅時候係當佢內政問題去處理，個矛頭唔係指向日本噶嘛。咁日本做咩一定要將呢件事睇成係影響日本嘅存亡呢？如果唔係影響日本嘅存亡，佢係冇必要話要出動自衛隊，講明係自衛隊，人哋都唔係打你啊嘛嚇。咁但係對中國嚟講呢，佢嘅立場就係處理台灣問題係中國自己嘅問題，中國有權決定幾時處理，點樣去處理。如果係日本咁嘅態度呢，就好似想威嚇中國咁啊嘛。咁所以但係呢樣嘢呢，亦都唔係高市早苗佢自己要去講嘅，佢係喺國會入邊俾人哋詢問嘅時候去講嘅。所以呢，即係佢唔係特登去挑釁，不過俾人哋即係撩起嘅時候，佢嘅判斷
喺嗰剎那可能做得唔係好夠。點解我話佢自己知道唔對路咧？我見佢，我都喺新聞報導嗰度睇到嘅。佢都話以後唔會咁講啊，即係下次佢未必會咁講啊。所以呢樣嘢咧係我相信佢有少少失誤嘅。關鍵就係美國嘅態度而家係點樣啦？因為我見特朗普同中國搞貿易談判嘅時候，佢係主動提話可能會傾台灣問題喎。係嚇。唔係中方話啊，你嚟到我同你傾台灣問題，佢之後唔知會唔會傾台灣問題咧？咁實際上好似俾人印象咧，話台灣問題都係手中一啲籌碼，或者可以攞嚟做利益交換咯，好得人驚嗰種取態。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咧，就日本喺台灣問題要作表態之前咧，就唔可以再基於拜登之前嘅講話，你應該係了解下即係特朗普嘅取態，同埋拜登之前講過美國入邊有一啲即係黨入邊啲大佬啊嗰啲，或者一啲智庫啊都提出話戰略模糊嘅做法仍然需要保留嘅，就唔好喺呢啲問題上太早 commit 咗落去咯。施生話即係日本呢個首相就講錯嘢咧，應該係咁啊。許楨點樣睇咧？係咪特登嘅咧，還是真係失誤咧？第一就係呢個世界有啲嘢叫鬼拍後尾枕嘅，係嘛？即係譬如通常我哋都會話高市早苗佢嘅言論好惹火嘅啫。頭先阿 David 就講咗話高市早苗就好惹火咁啦，係咪先？咁就我覺得我好討厭就我哋外交部，即係你比起俄羅斯啊，仲有一個女嘅發言人，我哋外交部就好囉囉嗦嗦咁樣嘅。我都使乜咁多廢話啫？日本仔梗係唔服啦！你覺得當年係美國佬搞掂你，唔係我哋中國人啊嘛？係咪？我哋中國人都好唔服㗎。係咪先？當年我哋都未打得過癮㗎，咁咪嚟多鑊咯，係咪先？咁你講咩80年前啊，台灣又乜乜乜，甲午戰爭又乜乜乜，高市早苗佢講得非常之啱。台灣有事就係日本有事，完全冇錯。乜嘢行為會令到日本有滅頂之災？你出兵咪滅頂之災咯。中國人有14億人入邊啊，有14億零1個啊。就想趁住台灣嘅事解決台灣問題嘅時候，解決埋你日本仔啦，係咪先？如果唔係中國人有咩藉口啫？許楨嘅取態，我相信中國政府未必講到。咁都係我梗係唔代表中國政府啦，我代表普通中國老百姓嘅心態啫。你意思係佢真係出兵就反而有個原因好簡單，第一就係美國佬，你拜登又好，你小布殊又好，奧巴馬邊度都，你講咁鬼多廢話。第一，你喺韓國同埋你喺沖繩嘅美軍，你係多咗定少咗？係少咗。第二，你啲美軍係向前挺進定係向後啊？嗱，一開頭我哋就講緊話沖繩啊、南韓啊，成啲美軍啦，後來就話調去即係澳洲嘅北部達爾文港啦，係嘛？跟住美國嘅就有呢個中途島啊，仲有即係所謂嘅即係火爐魯魯，即係檀香山等等地方。再後來就所謂印太戰略已經去到。都唔係南太平洋啦，即係美軍要攔截解放軍咧，已經去到印度洋，跟住又要同阿穆迪又攬頭攬頸咁繼續搞咁多嘢。而家就佢哋唔買俄羅斯石油啦，講一大堆啲咁嘅嘢。你講到尾，你個守護神係咪美國？係越嚟越挨近我哋中國，一定越褪越後，係咪先？你嗰度門神都越褪越後，咁你想嚟多鑊，你想打多鑊，咁咪打多鑊咯，係咪先？咁所以呢個就係即係必然嘅，即係如果日本要插手台灣嘅事件，咁而且我哋留意有好多細節，就係第一，即係都係即係我都係喺翻730我哋個平台度，即係小弟即係本身嘅節目，我都有講話佢當時係咪佢同呢個公民黨鬧翻係咪？當時我已經判斷呢樣嘢係特登嘅。佢就係要向右行，佢向右行，因為公民黨佢背後就係前人大作係嘛教授嘅嗰個即係創價學會，一個佛教嘅組織啊嘛，對華係友善一個，即係你話叫左翼又好，你話叫做和平組織都好啦，佢就係唔想俾你拉住我啊嘛，咁所以我咪特登同你公民黨咪鬧翻，然之後就向右轉，咁卒之其實佢可以揀幾個唔同嘅在野黨合作，佢卒之就揀咗唔係最右都幾乎最右噶啦，即係比起維新黨更右嗰個咧就叫參政黨，佢就揀咗同維新黨合作，咁所以日本向右轉，即係其實佢有幾次
都係向右嘅，即係由橋本龍太郎去到小泉純一郎，再去即係依家嘅防衛上嘅爸爸，跟住再去到安倍晉三，然之後去到高市早苗，佢每一次都係明顯地再向右轉嘅。但個問題就係你日本咁樣向右轉係嘛？你係咪真係有咁樣嘅實力呢？就係你要閱讀到，譬如我哋講緊係台海一個問題度，有兩點。第一點呢，就係話習主席去俾鄭麗文主席中國國民黨賀電嘅時候呢，我哋唔係講緊反獨促統，我哋係講緊推進統一大業。嗱，中文就好微妙啦，促進同推進兩樣嘢嚟嘅喎。促進就係我哋令到嗰個主客觀環境係咪利於呢件事，呢啲叫促進。推進就係我行噶啦，我同你就一齊行，你中意咪一齊行咯，你唔中意咁啊，鄭麗文就好醒目嘅，咁就一齊行啦，係咪先？咁而另外咧就唔係淨係俾鄭麗文主席嘅嗰個賀電入邊，我哋喺四中全會嗰邊，其實嗰個字眼都改咗噶啦，都唔係講反獨促統嘅，就講推進統一大業。推進喺中文入邊就係我做噶啦，係咪先？咁你做嘅最好嘅係和平啦，如果唔係和平，個結局係點？咁即係逐啲講句，你美國佬做價量定係你日本仔做價量？喂，講真，特朗普都唔會做價量啦，即刻有美國有當然啦，你可以話係自由派嘅就懟啊特朗普。喂，高市早苗咁講喎，你係咪要撐你嘅盟友啊？特朗普好醒，你唔好入去霸水，一啲都唔糊塗。佢即係講句，嘿，盟友唔等於係老友嘅，allies 唔一定係 friend 嘅，係咪？跟住佢仲要講咗句，佢話有某啲 allies 喺我哋身上啊攞着數啊，仲多過中國人啊。咁佢指嗰個 allies 係邊個？咁所以高市早苗佢今次係偷到雞一定蝕到渣米咧？我諗佢自己點滴在心頭。我相信咧就日本而家咧就需要拉美國落水，就唔好咁快向後撤。原本最初係美國拉日本落水噶嘛，美國希望日本扮演即係協助佢扮演啲佢想做嘅嘢，咁。但係咧，而家變咗咧就調轉頭啦。日本都睇到美國其實嗰個戰略部署係後撤緊嘅。咁後撤緊咧就唔係威脅日本嘅存亡，而係如果台灣問題真係俾中國解決咗咧，日本佢嘅空間咧係少咗好多嘅，即係佢要喺西太平洋或者亞洲東北地區扮演佢嘅角色咧，制約係大咗嘅，所以佢係唔算好想美國後撤咁多嘅。咁製造緊張啊，或者可以拖美國落水咯。我懷疑佢有呢種咁嘅傾向。咁頭先許楨提到即係美國或者司長提到戰略後退啦，許楨會同我哋觀眾即係可能 update 下咧。其實台灣頭先我哋其實講日本、美國、中國，但係未講台灣。其實台灣近來中美即係中國同埋台灣關係，台灣嘅角度有啲咩變化咧？我覺得所有嘅呢啲環節其實彼此都係瓜楞藤藤兩瓜嘅啫，就好似你美國係嘛？咁點解佢要搞呢個貿易戰？點解要搞關稅戰係嘛？咁其實佢就會發現你中國其實你而家整個經濟體量同埋你個經濟體質咧，如果我唔幫你放血嘅話咧，即係金融上嘅放血就係令到你嘅資金流、你嘅資金鏈斷裂啦。其實我搞唔掂你嘅。我搞唔掂你我就好大鑊嘅，因為我從來未試過遇過咁嘅對手，就係同我膚色唔同啦，同我宗教唔同啦，同我意識形態唔同啦，同我種族唔同，你乜嘢同我都係唔同嘅。咁你憑咩你中國人會放過我咧？係咪？即係我都食得禾米多啦，係嘛？當你做咗老大嘅時候，你會點對我咧？咁所以佢就會用相關咁樣嘅手段。咁但係調翻轉，譬如好似眼前啦嚇，即係雖然我冇施生咁即係樂觀啦，即係中美貿易戰嗰個所謂休戰嗰個問題。咁但係你中國一打呢個稀土牌啫，你個稀土牌咧係即係人類史上或者你話美英獲取呢個環球霸權之後呢幾百年咧，第一次有一個政權或者有一個經濟體咧，我直指你嘅軍工霸權嘅，就係話。我打稀土牌即係咩意思咧？就係你以後美國你唔使生產雷達噶啦，你以後唔使申請戰機嘅引擎噶啦，我就打呢張牌。咁特朗普梗係成個人呆晒啦，係咪？喂，你咁樣玩唔係淨係貿易嘅問題喎，你喺度直接就我要睇你，我要揭你嘅底牌，我底牌揭咗啦，我要揭你嘅底牌。咁所以你從呢所有嘅環節去睇嚟咧，你企喺美國、企喺華府嘅角度，特朗普咧佢嘅表演可能係相對誇張一啲，但係其實佢都唔係一個老糊塗嚟噶
嘛，即係佢都會睇得到成個大局。我有冇必要喺台海呢一個淺淺海峽同你中國人去攤牌咧？而萬一真係攤牌嘅話，即係好現實講句，你依家即係中國嘅即係福建艦入列，咁然之後93大閱兵係嘛？咁你又好似即係個陳列會咁俾人哋睇晒，咁而且之前係嘛都唔知係咪贈慶，咁你印巴打起上嚟又本身就唔應該關你中國事，就特朗普嚟攞彩嘅，你bằng招咁，你巴基斯坦就係咁以就將人哋印度最先進嘅即係歐洲嘅戰機就俾佢搞落嚟啦，咁所以。好現實講一句就係、是、你台海要打咧，即係短期上你真係要打咧，咁美軍同日本就一定係覆滅嘅，你個結局一定係覆滅嘅。咁而呢一樣嘢係會直接動搖你美國嘅霸權。咁譬如其中一個例子就係你美國點解要將你最先進嘅個福特級航空母艦，點解你派落去南海，定派去委內瑞拉？其實呢個係好典型嘅一個霸權收縮嘅。以前美國佬得閒就嚟呢個即係北部灣，得閒就嚟廣州灣度耀武揚威噶嘛？點會有人喺自己屋企門口耀武揚威嘅啫咩？因為你住太古城嗰啲耀武揚威，梗係走去遊一村噶啦，係嘛？你點會喺康怡嗰度耀武揚威嘅啫？咁就説明你嗰個力量嘅嗰個收縮，其實係你不以人嘅意志為轉移噶嘛。咁所以當美國人好清醒嚟咁做嘅時候，你高市早苗想點拉定係咩成？咁所以。即係最近有2位女性就登上東亞嘅政壇嘅舞台啦，一個就係日本嘅首相係嘛，咁咧就係高市早苗，另外一個就係即係國民黨新任嘅主席鄭麗文女士啦。咁呢個就係好有趣嘅一個選擇，即係譬如國民黨幾時會係嘛即係親北京就係同美國會係疏離啲，個原因就係冇啦，你而家只能夠是但揀一邊係嘛，即係中美只能夠是但揀一邊。咁我覺得。我又唔係話鄭麗文係台海和平或者台灣人唯一嘅希望啦。不過如果我哋想兩岸係有一個太平係嘛，或者係有一個你叫做比較好啲嘅結果，我就認為和平統一係無論係咪一國兩制都好啦，和平統一進程嘅推進係唯一好嘅結局嚟嘅。你唔需要選擇，唔好話獨唔獨立。依家大陸好明顯就已經講，你馬英九嗰套不統不獨不武咧，我唔吃你呢一套噶啦。你一係就和平統一，一係就大家戰場上見啦。個結局只能夠係咁樣。先生點樣睇？認為即係有機會即係戰場上見咧？我當然唔希望打仗嘅嚇，打仗代表人民要付出好多代價嘅，同埋你會結下啲仇怨，令到將來嘅問題更加難解決嚇。咁中國人。孫子兵法就講不戰而屈人之兵啊嘛，咁點樣不戰而屈人之兵咧？其實動物界都用晒㗎啦，即係雄獅佢個鬃毛，以佢嘅新式嘅鬃毛證明俾對方聽，嗱我啲營養好過你㗎，如果唔係我點整到咁多色素去我啲毛嗰度啫嚇？我梗係食得好過你，強壯過你啦，你唔好走埋嚟啊！冇益㗎嚇！你睇啲大猩猩銀背嘅高官嘅嚇，租下 call 你，對方遠遠見到就走啊，咁啊最好啊！即係我覺得本來話各知利器不可示人，但係有時露少少嚇，等你知難而退。咁而家美國嚇即係將個軍事基地後撤將啲人員後撤都係因為睇到賣牙冇着數啊嘛嚇，咁所以咧我就希望透過國家嘅實力強盛去解決問題。當然國家亦都要即係提供一啲台灣人容易適應嘅方式。去完成呢個統一大業咯。咁唔知各位觀眾對呢個台海問題啦，或者頭先講即係日本首相嘅發言有啲咩意見咧？歡迎喺我哋嘅留言欄留言嘅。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去到呢度，大家中意我哋節目，記住 like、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我哋每星期都有節目，我哋下星期再見，拜拜。